好，歡迎又嚟到紅貝子嘅頻道啦。今日就係我第一日去拍呢個神魔之塔嘅。而家就即刻開始啦。就因為我都覺得自己都99咧，都可以拍下嘅。伊索機、力機、慘力機。所以啱啱好似黑機嘅完整，即刻用一個步驟即刻全部消除晒啦。嗱，我而家要用呢個啦，我諗住水底打呢個嘅初級。99咧，我覺得99咧接近100都應該可以爬80咯。呢個就係呢個嘅附帶嘅提示啦。我都想俾大家試下睇咗咩嚟嘅，所以我都儲住都打下，但係都打唔平。算啦，下一集應該得嘅，下一集我拍呢個關嘅中級，到時大家先可以再睇翻，就可以觀賞埋。真係對唔住啊，真係整得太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